近排我個班有個學生寫咗封遺書，想自殺。其實可能件事冇大家諗得咁絕望嘅，冇大家諗得咁絕望。我未必幫到你，但係我會陪住你。佢寫嘅其中一句說話，令我諗起好多細個發生嘅事。對唔住，下次我要聽到你彈晒成首。咁唔係個個都要同細佬一樣嘅咩？我想同細佬一樣啊！睇漫畫，睇啊！記住，呢間屋所有嘢都係我買嘅。我同爹哋講，叫佢帶埋你一齊去旅行。而家冇啦，你而家留喺度，自己好好地溫書，邊度都冇得去啊！人同人之間係冇永遠，因為大家始終都會走。我寧願以後都自己一個人生活，都唔想再見到身邊嘅人離開，直至遇到你。